減肥最難嘅唔係肚餓，係老公喺你隔離食嘢，你要忍口。自己一個喺外國湊 BB 嘅媽媽，減肥日記 Day 4係我失敗咗，老公買咗薯條炸雞，仲有咖啡包返嚟，忍唔到口食咗幾條薯條，同埋食咗個包。但係我覺得呢種就係真實嘅減肥生活。我唔係機械人，我都係人，我都有口癮，有誘惑，有心情差嘅時候。以前嘅我一做唔到就會覺得自己做得好差，會不停咁內耗。但係依家我明白，減肥其實都唔需要完美，最緊要第二日繼續。一開始逼得自己咁緊嘅話，好快就會放棄。只要每日堅持，每日進步少少，咁樣又開心又持久嘅方法，一定可以達成我嘅目標。今日早餐食咗牛油果蛋多士，夜晚食咗三文魚同南瓜湯。有冇人同我一樣，另一半食嘢就好難忍口？留言話俾我知。